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咧，即係啟示解碼嘅第21集。咁咧就今日咧就有少少唔同嚇，本來咧就預備即係上一集嘅一個延續嘅內容啦嚇。咁但係因為有一個好新嘅內容咧，我哋要盡快去到同大家去到分享嘅時候，咁就決定今日咧就要改嗰個教導嘅內容。我哋今日咧會講咩咧？就係講兩種最新嘅關鍵字嘅解釋方法，好嘛？咁神真係好開心啊！神咧即係喺度同我哋去一路帶住我哋點樣咧，將一啲我哋以前拆解唔到嘅，而且用一種新嘅方法俾我哋繼續去拆解唔同嘅關鍵字咯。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去到分享，好嘛？好，咁事不宜遲，我先 share 我哋嘅 PowerPoint 俾你哋先啊！好嗱，應該睇到我哋嘅 PowerPoint 嘅啦，係咪啊？咁咧今日我哋開始講嘅時候咧，你睇睇幫唔幫到你哋啦，好嘛？咁希望我哋今日即係兩種嘅方法咧，希望可以教導到大家咧嚟緊嘅日子咧，係協助到你哋即係解到一啲以往或者係嚟緊嘅一啲嘅關鍵字咧，去到有另一個角度，好唔好？好啦，咁第一個方法係咩咧？我哋叫做別名嚇。咩叫別名咧？咁我先俾個例子你哋先。咁咧第六種方法叫別名，其實個來源係咩咧？就係嚟自咧潛水員呢一個例子嘅啊。咁過往咧有好多同學啦，特別我哋先知班嘅同學啦，佢哋會有一段時間咧不斷睇啦，見到自己係潛水員啦，見到咧自己有好多裝備喺度潛水啦，諸如此類嚇。咁當時咧就有唔同嘅講法，有唔同嘅角度，但係咧我哋用別名咧就更加咧即係強調到或者係解釋得到關於潛水員嘅一個例子。嗱，俾少少時間你，究竟別名咧即係有啲咩唔同嘅，即係另外一個名可以形容潛水員咧？嗱，咁咧其實係咩咧？就係蛙人。OK，咁蛙人就等於潛水員啦，係嘛？即係佢另一種嘅講法啊嘛。我哋講到係咪？咁我俾個例子你。嗱，你話潛水員正在潛入一個深海嘅地方嗰度尋寶咁樣。OK，咁咧就如果我哋過往咧就去咗一個好深嘅地方啦，係咪？咁但係如果配合埋蛙人呢一個，咁應該點樣形容啊？嗱，俾少少時間你諗一諗，又或者咧你停喺呢一度，將個影片停喺呢度，然之後你思考一下，究竟潛水員正在潛入深海度尋寶，用別名呢個方法點樣解釋呢一個句子，好嗎 ？OK。好嗱，咁我假設大家咧，即係已經做咗少少自己嘅練習啦，咁睇下我哋個演繹咯，好嘛？嗱，潛水員如果係蛙人，咁即係佢喺潛入一個深海，咁即係佢做緊咩？即係做緊乜嘢？即係佢喺個海度挖深緊一個地方，向緊一個好深嘅領域嗰度揾緊一啲好珍貴嘅嘢，揾緊一啲寶藏嘅嘢。咁即係話其實成個句子即係講緊提示緊嘅當時嘅嗰個學生啦，或者唔同嘅弟兄姊妹啦，就係其實講緊佢挖深緊一啲嘢。得唔得？咩叫挖深緊一啲嘢？特別喺啟示裏邊咧，我哋即係特別我哋訓練當中啦，我哋會好鼓勵大家就係，無論你係啟示定係解碼，都要挖深一啲。咩叫挖深一啲咧？即係話有冇一啲再比較深入嘅解釋啦，或者深入嘅方向，能夠再指出到究竟譬如我哋嘅日常神想我哋喺日常生活當中要面對嘅嘢啊、改變嘅嘢啊，或者提醒我哋嘅嘢，諸如此類。咁呢個咪叫做挖深咯，係咪啊？特別喺解釋上面，譬如話我哋只係解咗好片面，即係譬如呢個句子好片面嘅解釋就係佢潛咗入深海咯，向住深嘅進發，即係一啲即係喺好深嘅地方度揾啲嘢。咁呢啲好片面咯，對嗰個人未必有一個幫助。但係如果我哋用到呢個別名嘅方式咧，我哋就大約知道，OK，原來神想我哋要學習咩啊？
挖深到一個地步可以揾到寶藏嘅。咁對嗰個人嚟講咧就好唔同嘅講法，甚或乎咧有另類嘅即係幫助佢嘅一個嘅情況咯，好嘛？OK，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別名嗰種嘅方式。咁所以咧鼓勵大家，當你哋去諗一啲嘅關鍵字解釋嘅時候咧，佢有別名嘅話，試下從呢個角度諗一諗。睇下別名嗰度會唔會幫到大家咧，去到解釋到一啲嘅關鍵字，甚或乎拆解咗成個嘅啟示啦，或者異夢嘅方向，好唔好啊？OK，咁以下落嚟咧，我哋就有第七種嘅方法。嗱，特別咧第七種嘅方法咧，我哋開始之前咧，先講講就係我哋過往日子咧有好多字咧係解釋唔到啊。例如咧，有一排咧，好多同學咧，佢哋都會見到顏色，特別咧有一段時間特別多嘅就係、我見到紅色嘅車厘子、紅色嘅裙、紅色嘅手袋，紅頭髮、紅色嘅蛋糕，哇，好多好多呢啲咁嘅紅字。咁但係過往嚟講，我哋一路都解唔到，但係直到最近咧，終於神揭開咗一個嘅方式，話俾我哋聽，從乜嘢角度嚟了解呢一隻字。嚟到做一個解釋嘅方向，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開始就會以下落嚟嘅時間咧，就去同大家分享第七種嘅方式，好唔好啊？咁所以咧如果咧你喺上網嘅一啲搜尋器當中啦，你打個紅字由來嘅話咧，你就會揾到一啲咁嘅圖片嚇。咁呢啲圖片咧喺呢度先講少少題外話啦。我哋嘅圖片咧都係喺網上度搜羅翻嚟嘅。咁嚟到最真實嘅一面嚟到呈現，即係教導大家究竟點樣去解釋，當你發夢或者當你嘅啟示當中有紅色呢個字嘅時候，點樣做解釋嘅。咁咧講翻嚟啦。咁我哋就上網揾咗呢個字紅嘅由來啦，字嘅由來。咁我哋發現就有一個咁嘅圖片嗱。咁呢個圖片咧就見到有個咁嘅詩嘅思想嘅嘢啊，係咪？即係 OK 嗱。咁咧去到呢度咧，我哋再講一講啦嚇。咁即係點解要睇個紅字啊？頭先我哋都講話有一段時間就係話。即係拆唔到個紅色啊，咁但係神揭曉咗個方法啊，咁但係呢一度咧於是乎咧，我哋咪講過嘅，就係話我哋要做一個偵探，我哋要有個態度，係咪？咁我哋就鍥而不捨嚇，咁我哋就諗啦嚇，用即係紅啊，會唔會即係有其他嘅意思啊？即係咩中英文啊，佢嘅特色啊，諸如此類，我哋諗到好盡㗎啦，咁樣。咁有一日咧，我哋嘅師母啦，Moses 師母咧，佢就突然間就嘗試啦，即係有個靈感，咦，會唔會查佢個由來？咁佢嘗試嘅時候咧，就揾到呢一個字嘅由來。咁咧，佢就揾到呢個圖片咁樣。咁咧，呢個圖片咧，就喺呢一度咧，就你睇到啦，嗱，有幅圖啦，有一啲少少嘅解釋啦，咁樣睇到呢度咧，咁就好。即係點講？好吸引到即係師母嘅目光啊！咦，點解有個咁嘅圖嘅？一束絲啦，係嘛？同埋一個斧頭啦，咁樣。咁嗱，如果當你即係特別咧，想教導大家，如果當你去做呢啲嘅解釋嘅時候，你發覺咦有啲嘢似層層諗到啲嘢，但係又唔肯定嘅話咧，就鼓勵你哋咧就嘗試去揾下第二啲嘅資料來源，有冇一啲嘅我哋叫做咩提示啦，嚟到繼續去揾呢一個嘅即係拆解呢一個嘅字嘅解釋咯，好嘛？咁喺呢度有咩咁吸引咧？嗱，因為佢呢度有束絲，跟住有個斧頭 ，OK 咁自然地就會諗，咦，有束絲嘅，點解會唔會即係聯想到就係會唔會同解碼有關啊？會唔會同線索有關啊？係咪？咁於是乎咧就繼續揾啦。咁我哋就喺另一組即係圖片嘅來源裏邊，我哋揾到寫得好清楚原來咧公咧係即係精緻啊，另一個咧絲亦都可以係即係絲嘅即係絲線嘅意思啦，咁樣。咁其實呢種原來咧呢種字嘅來源咧係兩樣嘢嘅組合。咁譬如話，我哋就開始聯想同解碼有冇關啦，或者同啟示有冇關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諗絲呢一樣嘢會唔會象徵緊，譬如一啲
思維啦、思想啦、線索啦，係咪啊？OK，我哋又可能會諗，會唔會有啲工作啦、工序啦、工程啦，諸如此類。咁拼合起嚟嘅時候，咦，會唔會象徵緊一啲思維同思想嘅工作咧？咁樣啊，當時。咁當我哋咁樣拆解嘅時候咧，我哋就揾翻過往見到紅色嘅，即係有紅字呢一個嘅啟示啦，或者解碼咧，解夢夢境裏邊咧，我哋就拎翻出嚟慢慢睇。咁樣睇翻發現，咦，原來好多時候呢個紅字真係象徵緊一啲線索嘅工作啊、思維嘅工作啊，諸如此類。咁我哋就知道，咦，原來神當時已經開始講緊一啲思維線索嘅工程工作嘅一啲嘅內容俾唔同嘅人聽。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哋就知道，原來我哋可以用一種咁嘅方法嚟到拆解唔同嘅關鍵字，嚟到攞一啲再隱藏咗嘅信息。咁喺呢度咧，真係好開心啦！即係之後我哋慢慢繼續用呢個方法咧，就發現解決咗好多唔同嘅內容喎。咁我哋今日後邊咧，打後嘅時間咧，我哋就會有兩個例子，就用呢個方法咧，就將一啲當時我哋解唔通嘅、拆解唔到嘅一啲嘅啟示咧，用呢個方法就解決咗。好嘛，咁我哋先講翻呢度嚇，咁所以呢個紅字咧就其實就可以象徵思維啊、思想啊、線索嘅一啲工程、工序、工作。嗱，咁喺呢度你可能會問，喂，浩文啊，咁即係用邊種方式嚟到作解釋啊？咁樣 OK 嗱，我喺度強調要視乎嘅就係內容同埋背景嚟到做決定。咁我哋單睇一個字咧，我哋就只係從多個唔同嘅角度嚟到解釋呢個字咯。OK 咁所以千祈唔好俾而家我啱啱講嘅內容會括住咗，咦？又或者令你即係有種誤會啊、誤解咗，就係邊一種先至係正確答案咧？嗱，再講一次，係要基於個背景同埋個內容嚟到決定。OK，好嘛？好，咁咧呢種方法係咩咧？咁樣嚇，我哋繼續講埋落去啦。咁於是乎咧，繼續用呢種方法咧嚟到做嘅時候咧，我哋當時除咗紅字，仲有另一隻字叫做羅字。當時咧亦都有好多字叫咩螺旋槳啦、羅宋湯啦、羅同學咁樣。咁咧嗱，點解要攞多個字嚟咧？其實就紅字咪得咯，係嘛？你都解咗一啲啦，咁點解仲要揾一個字？你要睇下究竟即係點講？當有一啲新嘅方法誕生嘅時候，我哋就要開始習慣咩咧？去驗證佢係唔係咁嘅方法嚟到成功地解多啲唔同嘅關鍵字先得。咁喺呢度咧，當時就有個羅字。咁特別咧，即係點解揀個羅字？除咗螺旋槳、羅宋湯，其實喺羅同學嗰度咧係有個即係好重要嘅，就當時咧就咁啱我哋發現咗呢種方法。同時咧就有一個弟兄啦，就幫我哋，即係我哋嘅學生咧就代客發夢，裏邊有一個字叫羅同學，佢就諗起，咦，會唔會即係象徵師母咧？咁因為師母姓羅啦，咁佢就俾個夢佢去睇。當拆解嘅時候就發覺，用呢種方法竟然解釋得到個羅字點解，而破解咗個夢嘅內容嘅。好嘛？但係今日咧，我哋就唔會講嗰個夢，但係純粹咧就會講個羅嘅，即係呢個字點樣解釋，用呢種方法，好嘛？咁於是乎咧，同樣地你就咪打咯，羅嘅來源啦，咁你就會揾到呢個圖嘅。OK，你就會揾到呢個圖，你會發現咧，其實呢個圖係講咩？原來係一個鳥加網加人嘅一種嘅即係嘅字形嘅組合。咁你會見到，哇！原來係甲骨文嚟嘅喎，即係咁樣喎。你見到啲圖畫係咪啊？有個符號好似，跟住有個網有人。OK，咁於是乎咧，你揾下啲細字啦，原來就寫得好清楚係鳥網人咁嘅組合，就等於一個羅字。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我就要問大家，咁即係象徵咩？咁最主要你就會問啦，咩叫鳥咧？係咪啊？咩叫鳥啊？啱唔啱啊？係嘛？咁咧，如果你諗到或者你再留意到，即係咩咧？即係話你呢度補充得少少一句啦。呢度咧就係寫住原來羅咧係一個叫捕鳥嘅人。咁引申出嚟咧，你就要問一問個問題就係咩叫鳥咯？係咪？即係話原來呢個羅字即係
捕雀嘅，捉住啲鳥嘅嗰個人。OK，咁你就開始要問呢個問題，咩叫鳥？咁講翻啦，即係我哋繼續追問落去嘅時候，鳥即係咩咧？係嘛？即係鳥即係咩咧？咁仲有其他圖片幫你已經講得好清楚，呢個羅字原來係捉鳥嘅人。OK，咁所以呢個鳥咧其實象徵咩啊？如果你睇過我哋其他唔同嘅課堂嘅教導咧，你應該記得鳥其實亦都象徵緊象徵緊咩咧？象徵緊其中一個啟示。OK，代表啟示。點解咧？鳥佢可以飛㗎啦，可以唱歌啦。但係對比起鷹咧，鷹又係啟示，但係嗰個前瞻性啦，或者個高度啦係唔同㗎嘛。佢依然都係大家都係飛嘅，但係嗰個高度或者睇嘅嘢個目光唔同。所以呢個雀咧，呢個鳥咧，我哋就會從一個角度去諗，可能佢象徵緊一樣嘢就叫做咩咧？係一個比較初階段嘅啟示嘅象徵啦，得唔得？或者係一個比較 beginning 比較初階嘅啟示，諸如此類，得唔得 ？OK，又或者咧，如果佢因為呢個係同一個即係代客發夢嘛，咁會唔會係象徵緊一啲啟示咧？捉啟示嘅人咧，係嘛？會唔會係象徵緊啲學生咧？明唔明啊？羅同學啊嘛，即係話會唔會係即係一啲即係捕雀嘅嗰啲初階嘅學生咧？諸如此類。好嘛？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當時解到，咦，原來呢個羅字竟然可以象徵嗰一啲捉初階聲音嘅人，即係嗰啲先知班嘅同學，嗰啲初班啊、初階段啊、好幼嫩啊嗰個方向咯，好嘛？咁所以咧呢種方法咧，我哋就暫時咧就即係決定咧俾個名佢，等以知識別嘅啫啊！我哋就話揾嗰個方法係咪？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講得好清楚。嗱，呢種方法我哋定名咧就叫做説文解字嘅方式，好嘛？就係查翻嗰個字嘅本身嘅由來啦。咁你點樣揾咧？就係當你去搜尋，即係用你嘅搜尋器啦，即係網上嘅搜尋器去揾嘅時候，就我哋嘅經驗上就係打字紅字由來，或者羅字由來，或者譬如你當係個好字由來咁呢啲咁先算啦，咁就會揾到頭先我哋嗰啲圖片啊或者資料啊嚟到解釋落去。咁或者你仲有其他方法嘅都可以，好嘛？咁咧就之後咧，我哋就要睇下呢一個啦。嗱，呢個咧就要先講解一下點解會用呢一個，要你哋去諗一啲關鍵字先啦。個原因就係當我哋有呢一個方法説文解字嘅方法嘅時候，咁樣我哋就開始就嘗試去用啦。咁所以有啲喺啟示嘅練習當中啦，我哋嘅操練嘅裏邊有啲同學就開始見到一啲異象，而助教啊老師們咧就開始用呢個方法嚟拆解一啲嘅異象。咁係一個好初階段嘅。咁其中即係當我哋知道呢個方法嘅其中之後有一個禮拜咧，我哋操練當中就有同學發即係啟示嘅時候咧，為自己啟示嘅時候咧，就見到呢個異象嚇，就係見到個白蘿蔔去皮放咗喺個砧板嗰度咧，就切成同一厚度放入煲入邊浸，同埋個啲水好熱嘅。咁咧當其時咧，其實就唔係好解得到呢個異象。咁嗰位老師咧就用咗一個好好嘅方法，就係説文解字嘅方法嚟到揾其中一個關鍵字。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就唔想浪費呢個機會，就亦都想問下大家，你睇唔睇到呢3行字當中，究竟邊一個關鍵字需要去到思考嘅咧？咁樣俾少少時間你，或者請你停喺呢度諗一諗，作答完之後再繼續睇，好嘛？好，咁咧其實係咩咧？答案係白蘿蔔。你話嚇點解白蘿蔔啊？咁我相信大家好多同學你都會揀其他嘅，例如咩砧板啦、浸啦、熱啦呢啲字眼。咁呢啲字眼都啱，但係冇白蘿蔔咁重要咯，冇更加重要咯。白蘿蔔點解咧？因為蘿蔔可以紅蘿蔔、胡蘿蔔，係咪啊？但係點解係要講白蘿蔔咧？唔係青蘿蔔咧？咁所以即係白蘿蔔呢個3個字咧係好重要嘅。而當時咧，老師咧就更加地即係好快地決定到，先睇個白字，係咪啊？OK，咁於是乎咧，佢就揾到呢幅圖啦。原來個白字咧就係
係一個燭光演變出嚟，慢慢再演變到白嘅咁樣。啊，咁仲有啲細節你可以上網自己再去揾啦，再睇下啦。好啦，咁呢個白字即係象徵咩咧？咁如果你記得咧，呢個白字咧可以咁樣推，即係叫做咩咧？咁樣去到即係線索地揾一個方向嘅，就係呢一度啦。OK 嗱，其實白咧又等於光喎，原來因為燭光啊嘛，咁即係話白又等於光啦。咁我哋光亦都可以即係同白天有關啦，係咪？日頭啊、白天啊呢啲咁有關。咁而喺我哋呢一個嘅課程當中，白天又象徵悟性喎，似唔似一個線索啊？OK，咁呢個線索如果喺先知班學習，即係我哋嘅學生，如果喺即係先知班學習同悟性嘅有關，即係咩？嗱，如果你記得嘅話咧，又或者你睇翻之前有啲嘅集數，你知道其實咧，我哋喺呢度教緊嘅一種叫做悟性嘅拆解方法，即係我哋而家教緊你用一種悟性嘅方式嚟到拆解一啲嘅啟示或者異象，所以呢種咧，呢個白字亦都可以象徵一種叫做悟性嘅解碼咯，好嘛？咁所以咧，當我哋有呢個字嘅解釋之後咧，我哋當日咧就開始又有一啲異象咧，就即係老師們去檢討其他異象解唔到嘅時候，一睇，咦，就開始揾到一啲嘅線索，幫我哋去解釋唔同嘅異象。咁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嚇。由本來咧喺個操練當中咧係解釋唔到嘅啟示咧，而家我哋就解釋得到。咁啊點解咧？嗱，佢個內容就係咁，我去驗眼啦，視光師就照我嘅眼睛啦，咁我就覺得太光啦，所以咧就眯埋眼，咁啊就佢就同我講啦，即係視光師就同我，你係對光敏感。咁如果以往嘅日子咧，我哋就會話光有陣時可能即係如果聖經嚟講，就話會唔會係象徵神啊？係咪？即係諸如此類。咁好似怪啲喎，係咪？即係你話，你對聖經好敏感啊，你對神好敏感。明唔明啊？即係嚟得上先知班嘅，其實佢都好渴慕神嘅，係咪？但係點會你話係咪好奇怪？但係唔好忘記，如果按住頭先嗰個方式嚟睇嘅時候，我哋就要諗一個問題：究竟佢對光敏感，即係敏感啲咩咧？而個頭先嗰個白色嘅白字，其實又等於光嘅話，咁即係佢對咩敏感啊？咁多位，我相信咧，你好快就會諗到。咁佢咪對悟性好敏感咯，係咪啊？咁我哋頭先講個悟性即係咩？悟性又可以象徵解碼喎，喺呢度學嘅解碼喎，悟性解碼喎。咁即係話其實佢係對悟性解碼好敏感咯。OK，咁就幫咗嗰個弟兄或者嗰個即係當事人啦，我唔記得弟兄定姊妹，係幫助咗嗰個當事人咧，就喺個組裏邊一知道呢個方向嘅時候咧，即係佢知道要點樣即係改變佢啲乜嘢嘅諗法嚟到即係去到學習咯，得唔得啊？咁所以咧，老師當佢再講嘅時候，其實原來你係對呢一種方式好 sensitive，好敏感嘅時候，對嗰個人佢聽完佢就會開始諗佢點樣調節自己去看待呢一個嘅內容諸如此類咯，看待呢種解碼嘅方式咯。OK， 好嘛？咁所以神好好話俾你聽，其實你係對敏感啫，你對呢種解碼方式敏感啫，就唔係有其他嘢即係問題咯。咁你朝住呢種即係繼續學呢一種方式嘅時候，同埋了解多啲啦，試多啲嘅時候，咁佢對呢種敏感係唔同。OK，好嘛？咁於是乎咧，我哋再落嘅時候咧，係啦，嗱呢個 PowerPoint 啦，我哋講俾大家睇清楚啦，即係光係等於解碼咯。OK，好啦，另一個內容係咩咧？就係呢一個 PowerPoint 咧，就係佢即係話當事人咧就見到咧，即係對方咧就冚住一張白膠被，咁咧就用咗好多唔同嘅布咧就拼湊而成，每格都唔同色彩、唔同 pattern、唔同質地。不過有一啲咧布咧係比較薄，需要一個一台蠟燭咧係放近咧比較薄嘅位置嚟到做保暖，得唔得？嗱，咁我唔知你睇唔睇到呢幾行字最特別嘅係乜嘢關鍵字？但係咧基本上咧，我相信大家咧即係已經係第21集咧，
對揾關鍵字啦，或者你哋做點題嘅方式咧都唔難嘅，係咪啊？咁即係話大約，即係我哋先做點題嘅話咧，喺呢一度我哋會大約會攞到個方向係咩？譬如話，有好多唔同嘅嘢嚟到拼合啦，有一樣嘢係要透過唔同嘅嘢一齊組成㗎啦，係咪？有唔同嘅 pattern、唔同質地㗎啦。OK，咁大約你會攞到，但係呢個最特別係咩咧？嗱，我相信你應該睇到咧，就係最特別就係話有一啲地方薄，但係就要用到一啲蠟燭嚟到幫手嘅，明唔明啊？即係本來係張被，咁咧就要有啲薄嘅地方要透過蠟燭幫手，即係話有一啲地方佢唔能夠做到一啲功能，提供到應該有嘅功能，就需要借助呢啲蠟燭，一台蠟燭嚟幫佢咯，得唔得？咁所以喺呢一度咧，你就會諗，咦？咁即係話咩咧？即係話有啲地方需要借助蠟燭嚟到做到一啲嘢，咁你就會問啦，蠟燭即係咩啊？咁當時啲老師啊，即係同學們一齊拆解呢個異象時，都係諗緊呢個問題，蠟燭即係咩啊？但係咧，唔知你有冇細心啲去諗下 ？OK，呢幅圖，呢個白字係邊度嚟㗎？原來係咩啊？係嚟自一支蠟燭，咁即係話呢個蠟燭又象徵咩咧？就白，又象徵光，又象徵白天，又象徵悟性。咁即係乜嘢咁多位？即係話咧，佢咧要用到有啲部分比較弱嘅部分，佢要借助蠟燭呢一樣嘢嚟到提供協助佢。咁即係佢借助咩？借助解碼嚟到協助佢係一啲比較弱嘅部分咧，嚟到繼續運作咯，得唔得？借助解碼，咁即係其實鼓勵佢，因為呢啲學生咧，佢哋可能係已經係比較初階或者仲未掌握得到解碼，但係呢一度嘅異象就講緊俾你聽就係、你繼續學好呢種解碼，因為佢會幫到你一啲比較弱嘅部分繼續去到運作啊。或者提供到一啲功能啊、操作諸如此類，好嘛？咁所以最後咧，呢度咧，我哋就證明俾大家睇啦，就係呢種方法可以幫助到我哋解決到一啲唔同嘅關鍵字，亦都提供到一啲解釋。咁所以咧，我鼓勵你就用呢種説明解字嘅方式咧，嚟到去到睇翻你哋自己嘅啟示啦，或者異夢啦，睇下會唔會有一啲嘅內容係幫助到大家有唔同嘅角度，甚或乎解釋得到一個新嘅方向，好嘛？咁我鼓勵你今晚第6嘅第7個嘅方法，希望幫到大家，好冇？咁祝福大家，亦都咧即係即係。今集咧嚟到呢度啦，下個禮拜咧我同樣時間再同大家見面，好嘛？OK，好，喺呢度咧同大家講聲再見啦，拜拜。